人間嘅仇恨紛亂如麻，軀骸喺荒野腐化，鮮血隨靈魂飄灑，愛同約定斷於利刃之下。帶嚟詛咒，真心引致淚流。愛人知否？死神正處後。我哋應該好快就會到大公碼頭啦。伊河班人始終係比我哋快一步。如果唔係咁，我哋選擇陸路就會冇晒意義。呢個時候，刑部區唔知係唔係同伊河嗰班忍者對戰緊。只要佢決定咗嘅事，根本冇任何人可以阻止到佢。啊！咩話？果然真係刑部嚟，連我都俾你暗算到。天仙，點會咁噶？你唔係已經死咗噶啦咩？係咩？係咁，而家喺你面前嘅又係邊個啊？唔通你以為我係鬼嚟？係唔係啊，夏應波？果然係一種非常之方便嘅隱術，尤其係喺你最狼狽嘅時候，就啱你用。隨便你點講啦，只要諗起點樣可以將你哋班人碎屍萬段，我就已經非常興奮啦。
真郎大人，你啊，快啲上嚟啦！你按承，我會同你報仇嘅。你到底站咗去邊啊？真係可惜，估唔到連嗰把刀都冇辦法將你呢隻甲羅老鼠嘅頭徹徹底底斬落。如果呢種掩眼法係你哋甲羅嘅戰術嘅，咁睇嚟我都無話可說啦。呢種應該係你哋醫學嘅人最中意用嘅手法先㗎。天正年間嘅事，你咪話忘記咗？我唔明你講緊乜嘢。喺當年織田攻打伊賀嘅時候，同時喺曼谷入邊嘅老百姓，佢哋嘅屍體亦佈滿山頭，呢啲都係你哋一手策劃㗎，係咪？就算係，你又奈我咩？阿爹，唔使驚㗎。真係太悲慘。刑部就係因為你只係識顧住匿埋，搞到有人代你枉死。你真係一個罪孽深重嘅人嚟啊！由你哋醫學嘅人嚟講罪孽深重，我覺得好好笑啊！你哋班人嘅惡行，到你哋話唔記得咩？我係絕對唔會忘記每日所發生嘅事，絕對唔會忘記。頭先嗰一刻，你點解要猶豫？刑部，唔通你認為喺背面出手係卑鄙冇膽嘅行為咩？定抑或係你嗰一刻對敵人有咗惻隱之心？你要記住呢種軟弱，到頭嚟就會令自己喪失寶貴嘅性命。學忍術唔可以有惻隱之心。如果想生存落去，就一定要拋棄同情心。係，父親大人。父親大人，你要去惡隱村啊？對於雙方多年嚟嘅恩怨，伊賀嗰邊似乎想平息怒火。我身為炭治大人嘅代表，係有責任同義務親身去調查一下。父親大人，係咁，請你喺路上要小心啲啊！咁你唔使擔心，你以為我咁容易對付嘅咩？
啊！你要相信我啊，刑部。甲賀同伊賀雙方嘅姻緣，相信唔會咁容易一筆勾銷。以後仲會有無辜嘅人白白咁流血，呢種行為真係愚蠢。父親大人，我同你兩個可以喺度安穩咁生活，其實都未必係一件壞事。父親大人啊，今晚我哋一齊食好耐冇食過野菜鍋，好唔好啊？喺父親大人翻嚟之前，我會摘定好多野菜翻嚟噶啦。仆街！係伊賀嘅人，竟然暗算我哋！唔好喊，學習忍術係唔可以有感情。父親大人，父親大人。過咗冇幾耐，初代服部半藏大人出面調停，所以甲賀同伊賀之間最終締結咗不戰之約。於是我一直冇機會為父親報仇。哼！因為咁，所以我就下定咗決心。只要我一息尚存，我個心入邊就係對你呢班伊賀人嘅仇恨。由嗰日開始，我就已經一早捨棄所有感情。啊！你唔好喺度引我笑。我仲以為你想同我講啲咩添，真係無聊。我睇你仲未將所有嘅感情完全捨棄咁，因為咁，所以你同你阿爹先至會咁快一齊落地獄。唉，你講咩話？做咩啊？快啲翻入去！翻嚟啊！
我竟然會咁大意，差啲忘記你個愚蠢個樣。點樣啊？唔係以為見到鬼啊嘛？好好咁記實我呢個樣啊！就死啊！你隻畜生！阿爹啊！阿爹！阿爹啊！英布，你仲想走？做得好啊，朱權！而家連夏刑部都解決埋。我諗呢兩個完全失去聯絡嘅人，都應該唔喺呢個世上。而家敵我雙方，剩低嘅忍者數都一樣係4個對4個。雖然形勢係咁樣，但係最後可以生存落嚟嘅，一定係我哋義和組嘅人。睇到好似係人嘅身影喎。真係好得人驚啊！係邊個嘅惡作劇嚟㗎？應該都冇佢度。係咯。刑部。
又一個人離我哋而去。爺爺、張家、沈冰雲、張佐、無疑。阿龍，汚れを知らぬ心根曇りなき志、腹からとたがわぬ隣国を知り、時を経て愛よる純真、再びその目に互いを映し、共に歩み始めし日の風の音よ。同心爛漫たる瞳の記憶、淡く儚い早春の芽吹き。次回バジリスク甲賀忍法帳解放短歌。